咁今次會同大家睇下 Microsoft 嗰部 Surface 3嘅喎。咁一向 Surface 最特別嘅地方呢，就係佢背後呢有一個支架嘅。咁喺 Surface 3上邊呢，其實個支架呢就只係得3段，就唔係呢個多段嘅設計嘅。咁其實呢3段呢都足夠使用㗎啦。咁另外佢都可以接翻一個 Type Cover 啦。咁個 Type Cover 呢就有呢個實體嘅鍵啦，同埋有個 Touchpad 喺上邊嘅。咁另外呢，佢亦都可以摺疊一部分呢，就晾起少少咁樣。咁但係我發覺呢，摺疊咗之後呢嘅感覺呢就唔係好實淨。咁其實呢就平放用呢都 OK 嘅。而且呢，呢個 Type Cover 呢嗰啲鍵盤呢都有燈嘅喎，咁都幾靚仔嘅。咁講講支筆啦，嗱，支筆上邊呢就有3粒掣嘅，咁另外亦都係一支壓力感應嘅筆嚟嘅。咁每一粒掣嘅功能呢就可以自己去自行設定嘅。咁如果拍埋部 iPad Air 第一代比呢，咁佢整體嘅感覺都係大少少同埋重少少。咁個感覺就類似 iPad 第一代咁樣啦。咁當然咧，佢個 mon 呢亦都係大咗1寸嘅。咁除咗電源同音量掣之外呢，一邊呢仲有呢個 mini display port 啦。有個標準嘅 USB 啦，有 micro USB for 插電嘅用途啦，同埋一個耳機嘅頭嘅。咁若果淨係以平板嚟計啦，咁若果睇翻 Modern Apps 同埋呢個 iPad 上面嘅呢 Apps 計咧，咁其實無論喺呢個反應啊，或者喺呢個設計上邊咧，無疑 iPad 暫時咧都係比較優勝嘅。咁譬如我哋而家開咗隻 Flipboard 嘅 Apps 啦。咁睇到咧，打開速度咧都係 iPad 較為快啦。咁而且咧各方面，譬如轉頁啊，或者睇一篇文章啊，或者打開嗰篇文章出嚟嗰啲字嘅嗰啲排版位置咧，其實咧 iPad 上邊咧都係顯示得較為清晰少少，或者個大細咧比較適中少少嘅。咁當試其他嘅 Modern Apps 咧都有相類似嘅結果㗎噃。咁當然啦，買得 Surface 嘅好處呢，就主要係佢可以用到一般 PC 嘅 application 嘅。咁而家睇到呢，我打開一般嘅文書處理嘅 Apps 呢，其實個速度呢都相當快嘅。佢睇到譬如打開 Word 啊、Excel 呢啲呢，基本上呢一打開呢都唔使幾秒呢就已經開到出嚟啦。咁如果咁計呢，就喺行呢啲嘅 application 方面呢，就絕對快過 iPad 好多啦。咁但係呢度要講一講呢，就係其實個 Type Cover 呢同埋支筆呢都唔係跟 Surface 3嚟嘅喎，咁兩個呢都要另外購置嘅。咁個 Type Cover 呢就要1000蚊，而嗰支筆呢就要400蚊嘅。咁如果用到 desktop 嘅 application 呢，其實個 Touchpad 同埋支筆呢都幾緊要嘅。咁因為 desktop 嘅 application 始終呢都係設計 for pointer 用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就咁用 touch screen 咧，其實咧就唔太準確嘅。如果喺 Type Cover 上面嗰個 touchpad 咧嘅感覺就係普通啦。咁如果相比起 Mac 機嗰啲 touchpad 咧，咁佢都有一段距離，但係咧其實咧都一般用都 OK 嘅。而且有支筆咧喺用呢個譬如 OneNote 嗰啲 note taking 嘅 application 咧，整體咧都會較為方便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用到一啲複雜啲 application， 譬如我而家開咗 Android Studio 咁啊，咁咧就會覺得部機慢少少啦。咁同埋咧，其實個 screen size 咧亦都係比較細咧，咁其實就唔太方便做呢個 editing 啦。咁整體嚟講啦，一部 Surface 3加埋佢個 Type Cover 加埋支筆咧，就大概7000蚊左右。咁你問我呢，佢係咪特別好用呢？其實就普普通通啦。咁相比起你有一部獨立嘅 notebook，再加埋一部 iPad 呢，咁其實 Surface 3呢就唔算話特別好用嘅。咁但係計落條數呢，你要帶2部機出街嘅話呢，咁其實一部 Surface 3呢的而且確呢就可以兩邊都做晒嘅喎。咁所以呢，如果你係長期可能要喺外邊工作，而你要做一啲 desktop 嘅 application， 亦都唔係話太過複雜呢，其實一部 Surface 3呢的而且確呢係可以綽綽有餘，可以 handle 得到你一般日常嘅工作嘅。咁而且呢，價錢而家呢亦都唔算貴啦，相比以前 Surface Pro 呢，可能加埋埋呢都要成10000蚊呢。咁當然嗰部機係快啲，咁但係相對之下呢，部機亦都係大部啲，亦都重少少嘅。
咁我今日介紹咧係咁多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